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你嘅節目師 Nicholas。話咁快呢一個禮拜就過去咯喎，我哋今日咧又去聽下四面神嚇，嚟緊喺下一個禮拜會俾啲咩指示，同埋想話幫我哋聽邊日有啲咩需要我哋注意，我哋去祈求四面神俾一啲好嘅指示我哋。星期一咧，我哋咧需要注意一下啦。我哋星期一需要決定嘅時候咧，我哋去睇下自己諗清楚，我哋所發生、所要決定嘅事，呢一件事係咪真嘅？因為咧，我哋睇嘅嘢未必係真嘅，但係咧同事實咧係相反，需要諗清楚。如果當日自己唔肯定，就唔好再去決定。哇！星期二好啊，星期二我哋有財運啊！咁咧，但係咧，你見到都賺到好多錢，係咪啊？記得我哋要去做功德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嗰個財運咧就可能就已經完結啦。如果我哋想 keep 住呢個財運長遊咧，我哋去做多啲功德，去幫助更多嘅人，咁呢個財運咧就會 keep 住咁樣去翻嚟啦。星期三喎，哇！星期三咧，我哋需要注意一下自己同朋友嘅關係咧，會唔會熱情如火喎？係啦。但係咧唔緊要，同性嘅朋友，我哋可以一齊去合作做一啲好嘅事情，例如一齊去做功德啦，或者係一齊去做一啲project 嘅嘢，係啦，咁樣咧會係成功嘅。星期四啦，星期四咧，我哋咧特別咧要俾啲時間我哋屋企人，係啦。關心下屋企人啦，同屋企人共聚一下，咁樣咧，我哋嗰日咧就會好和睦。星期五啊，星期五比較辛苦啲啦。星期五咧，可能咧嗰日你有好多嘢做，積埋一齊，會有壓力，但係唔緊要，係啦，我哋咧慢慢做，事情總會過去嘅。星期六啦，星期六咧，我哋需要自己知道啦。我哋咧星期六。你賺幾多用幾多，星期六唔好破費，係啦。我哋嘅錢咧係辛苦嚟嘅，但係唔緊要，係啦。我哋知慳識儉，慢慢用，足夠就好啦。星期日咯喎，星期日咧我哋咧會成功啊，咁所以咧我哋星期日咧我哋多啲去做一啲好嘅事情，咁你之後嘅日子咧會更加好，更加順暢。我哋都係四面神咧，俾咗星期一至日嘅指示我哋。如果你有啲咩想問、想知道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係啦，或者可以約我出嚟同你做一個占卜。殺出。